Hello，歡迎嚟到戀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蒜泥白肉，做冷盤又得，熱食又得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戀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我要示範嘅呢，就係一個可以當佢熱食又得，冷盤又得嘅蒜泥白肉。好容易整嘅啫，主要嘅材料咧有五花腩肉啦、蒜頭啦、蒜泥啊嘛，跟住就有啲葱、八角、薑，跟住有啲醬料，就係咁簡單。Let's begin。原本咧蒜泥白肉咧就唔係用五花腩肉嘅，佢就用豬後腿肉嗰個部分。咁我咧就因為買唔到，何況咧你睇下我買五花腩肉咧都係佢淨係揾到薄身呢隻。如果你喺出面買咧揾到厚身啲，多一兩陣肥膏嘅咧，嗰陣咧就會更加好啲嘅。嗱，買翻嚟之後咧，咁你如果唔想咁肥啦，你可以切緊少少啲肥膏，但係盡量咧就要留，因為你如果一啲都冇咧就唔好食嘅。咁呢個咧就唔係肥膏嚟，我而家切緊呢個咧係佢個根嚟嘅。我呢度買咧就一定要一次就買咁大塊。咁我哋大概睇下你想切幾長啦。咁我咧就大概係呢度一半就夠噶啦。咁但係另外一半咧，咁我就做其他嘢啦。咁一定要去根嘅。去根咧就有幾個做法嘅。因為咧你就劏佢幾刀，但係唔好劏斷佢啊，劏唔好太深。咁你就劏，但係咁咧就唔完全嘅。咁我就中意用梳針。梳針咧，你冇咧用叉一樣嘅啫。你用個叉喺度吉，其實就同個針一樣嚇，冇乜分別嘅。但係有針咁啊，用針啦。最後吉嗰幾下咧，我就會大力啲嘅。咁咧，你用叉都係噶，最後咧就會吉幾下大力啲，基本上就到皮。咁咧一陣煮出嚟咧，你咬落去咧就會軟腍好食。所以有陣時咧啲肉唔使一定話要攞啲乜嘢去發啊。咁其實好多種做法咧，佢都係好食嘅。咁前面咧個皮咧就係咁以。咁你話使唔使洗？嗱，你可以咧洗，你就擺落去浸水，就加呢個少少鹽。咁如果你係好似我咁要買係雪藏呢種嘅，咁如果你話係你買新鮮咧，其實就唔使沖一沖水就可以。嗱，就唔使咁大個煲嘅，但係我有啲煲喺度煮緊其他嘢，凍水落浸過個豬肉咧就得啦。跟住咧就落葱，咁啊切咗個頭。呢片薑、八角，跟住水同紹興酒啦。如果你唔用黃酒咧，你用米酒咧就要多啲嘅。我喺個食譜度有寫咗㗎。如果係黃酒咧，就好似少啲咧，2個湯匙就夠。啱啱浸過，咁落個葱，咁樣啦，調翻轉。你可以打裂嘅，咁打裂咧就好啲，但係我唔中意，因為打裂個味就冇咁出。我中意咁樣散開嘅。大火煮到滾，水滾就轉細火，煮25分鐘。25分鐘之後咧就熄火，冚蓋焗10分鐘。嗱，而家咧就開始整個醬啦。嗱，因為咧煮緊嘢食開嘅抽氣扇，所以咧就唯有配音啦。嗱。我咧就中意兩種做法嘅，一半就用手切碎佢，就因為有一粒粒咁；另外一半咧就用攪拌機去攪，就碎啲嘅。咁睇你個人，你可以全部都用手切，全部攪拌機都得。咁我中意有啲口感咧，就兩樣
咁其實咧就同食譜個一樣噶啦。咁將嗰啲材料咧擺埋一齊，攪勻佢就搞掂噶啦。試味唔夠甜，你覺得唔夠甜嘅，你咪加啲甜咯；唔夠酸，加多少少醋嚇。咁但係酸蓉嗰度咧，其實好夠噶，因為再多咧就太辣啦。嗱，照樣啦，用黃糖，因為叫做健康啲啦。如果你冇嘅，用白糖都得嚇。咁但係白糖咧就會死甜啲，咁我就會建議落少嘅，逐啲加去試味。嗱，跟住豉油啦，醬油膏啦，跟住陳醋啦嚇。佢有少少酸嘅，如果你唔落少少陳醋落去咧，會得個死鹹噶嚇。嗱，跟住咧。你如果要落豉油咧，將落完醋之後咧，你攪勻落麻油之前咧，你可以落辣椒油。如果你食辣嘅，或者你加少少辣椒粒落去都得。但係我咧就盡量唔加辣嘅食呢個，因為我覺得嗰個加咗辣之後咧，嗰個蒜蓉個味啊，俾佢搶咗。因為嗰個蒜蓉本身就辣嘅生嘅，呢個蒜蓉未煮過嘅，所以佢本身辣噶啦。咁但係個人喜好啦，你中意可以落啲辣椒油都好食噶嚇。咁睇個人嚇。咁個醬較好之後咧，咁就煮嗰個肉咧。煮完之後咧，要攤凍佢噶，所以你唔需要話我一定要整咗個醬先，趁佢煮緊嗰時，你可以煮完攞起咗嚿肉攤凍嘅時候，你去整個醬都得。你睇下我覺得唔係好夠。酸，我加多少少醋落去嗱，跟住咧你可以煮啲芽菜或者配啲青瓜嗱，因為淨係食肉咧配嗰個醬咧，有陣時咧你食多幾嚿會覺得鹹，就算餸飯都係噶。咁咧你夾少少菜咧，芽菜啊、青瓜嗰啲咧一齊食咧就冇咁流啊嚇，因為佢始終有肥膏，跟住又有啲鹹。咁你夾埋呢啲一齊食咧就更加好食。咁但係亦都係睇你個人你中意嘅啫。你中意用晒青瓜又得，用晒芽菜都得，唔使兩樣。但係我要俾你睇咧，就呢兩樣我覺得係最夾嘅。即係譬如芽菜同個白豬肉一齊，跟住點少少醬食，或者係個青瓜白，兩樣都 OK 嗱。跟住擺盤咧就隨你嘅啫。有啲人咧中意攞個碗，將啲肉鋪喺個碗度，咁啊整靚佢，跟住中間再擺芽菜，跟住就反落個碟度整靚佢，又得好似我咁逐塊鋪又得嗱。你睇下我次下，我自己都忍唔住又喺度食啊。咁咧就唔好怪我，因為真係唔錯嗱。咁跟住咧，你擺完盤之後，你就可以淋汁啦。淋汁咧。你見到我啦，有個碟係分開咗。嗱，你可以淋一半喺嗰個肉上面，跟住要食咧唔夠再點又得。你中意全部淨係點唔淋上去都得。嗱，呢個隨你啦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你可以當冷盤又得，熱食又得。如果你唔攤凍佢咧，切咧就難啲，但係咧一樣咁好食噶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，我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